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就算打雨刮風啊，都要帶大家睇呢個樓盤啦。呢、個就係我哋區新開嘅一個樓盤啦，就叫做觀嶺啦。咁佢呢個樓盤嘅話係可以望到一線嘅一個高爾夫景觀，又可以望到山景嘅，而且樓盤嘅一個配套嘅話又係非常之成熟嘅啦。旁邊嘅話有埋我哋嘅一個 Coco City 啦，有埋我哋嘅一個商場同埋富逸城全部都有埋嘅，咁旁邊嘅話樓下又有直通巴士翻到我哋香港嘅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。有埋我哋嘅一個中山嘅一個碼頭啊，相當於你可以坐車啦，或者可以坐船啦，到我哋呢個樓盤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成個樓盤嘅話都有埋我哋嘅一個網球場嘅啦，呢個網球場嘅話就正啦，粉紅色嘅一個網球場嘅啦，而且整個小區嘅一個配套你睇下，哇真係好舒服嘅啦。咁我哋依家睇完我哋小區嘅話，我哋都可以睇埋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。今日介紹嘅話，最主要係一個4個一個示範單位啦，89平方同埋119平方嘅，同埋一個98平方同埋一個108平方4個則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而且呢個樓盤嘅話，依家搞緊活動啊，仲送埋車位俾你啊，幾抵嘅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示範單位啦。Hello， 咁我哋依家睇嘅就係我哋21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佢呢邊嘅話係做到2梯4戶嘅，哇，真係非常之斜風嘅啦。有4個面積嘅89到119平方嘅，可以睇下。我哋依家從細睇到大，呢個就係89平方，做到3房2廳2衛。咁一入門嘅右手邊嘅話係做咗一個廚房嘅啦。呢個廚房係真係比較精緻嘅，都比較闊落嘅。呢邊可以做埋一個雙開門嘅一個冰箱嘅啦。同埋呢個廚房所有嘅高樓標準都好高嘅，有埋我哋歐派啊同埋方太啊嗰啲嘅一個高樓標準嘅啦。我哋就睇埋呢個用房間嘅話，開發商係做咗一個日式嘅一個創意空間嘅啦。呢邊可以做埋一個吧台，中意飲啲酒嘅話，到時候可以咁樣設計嘅。咁大陸呢邊嘅設計嘅話，你就打算5到10萬左右就可以裝修成咁樣嘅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會客大廳，飲下茶、談下人生。咁我哋就睇下，哇！一線嘅山景啊，呢個景觀真係無敵啊！前面又有別墅景，又有山景，真係超級舒服、超級享受嘅一個戶型。咁我哋依家呢邊嘅話，官價都係1萬1左右就可以入手嘅啦。可以睇下呢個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衛生間嘅啦，都比較精緻嘅。咁旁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 BB 房嘅啦。呢個 BB 房哇，空間感都係非常之舒服啦。咁睇完呢邊嘅話，我哋就睇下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成間主人房嘅話，哇，相當於幫你 book 咗之後，成個空間係非常之舒服嘅啦。咁佢嘅一個採光嘅可以睇下。主人房呢邊瞓醒嘅話都可以望到一線嘅一個山景嘅啦。咁睇完呢個89平方嘅話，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另外一個面積，就係98平方嘅。98平方就係旁邊嘅啦。咁我哋99平方呢邊嘅話係做咗一個高樓標準。你睇下一入門嘅話，呢邊係一個空間啦，相當係收納空間，到時候可以擺埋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啊。或者我哋嘅一個熱水器啊，都可以擺在呢邊。咁我哋可以感受下，我哋依家所睇到嘅全部都係高樓標準嘅啦。相當於高樓嘅時候，全部都係咁樣嘅一個高樓，白色嘅一個預購冊啊，同埋我哋嘅一個呢個比較大嘅1.2米嘅一個廚裝嘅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，呢個廚房係真係超級舒服嘅。哇！有冇感受到呢種 feel？ 仲有埋我哋嘅一個明窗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嘅啦。咁佢嘅陽台嘅話都可以望到一線嘅一個山景，可以睇下前司，可以望到嗰邊嘅採光都係做得非常之靚嘅，而且整個戶型嘅話，佢係非常之方方正正。咁睇完我哋嘅一個客廳，我哋就睇埋我哋嘅一個私人空間啦。呢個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旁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廁鑊啦。咁同埋啱先唔記得同你哋講嘅啦。咁呢個空調嘅話都係我哋
贈送嘅啦，相當於交流嘅時候都有送賣嘅，就係我哋嘅一個3輪嘅一個空調，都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牌子啦。咁呢邊嘅話都可以做埋我哋一間房嘅，都係方方正正，哇！實用度真係超夠嘅啦。咁佢呢邊嘅一個交流嘅一個門鎖啊，都係非常之有質感嘅啦。咁我哋再睇下主人房，哇！呢個主人房啊，真係超大嘅。而且採光都係做得非常之靚嘅，同埋主人房呢邊嘅話，佢係做咗我哋嘅一個中央空調，即係我哋嘅一個風管機啦。你睇下，非常之美觀嘅啦。咁呢個戶型嘅話，佢係98平方，做到3房、2個洗手間同埋2個客廳嘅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，依家官價就係11000到12000嘅單價就可以買到啦。首期嘅話，你就計佢17萬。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。咁睇完我哋一個98嘅話，我哋就睇埋一個108平方嘅。108平方嘅話，佢係做咗3房2廳雙陽台嘅啦。戶型嘅話都係非常之靜嘅。入門嘅話可以感受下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個廚房嘅話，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廚房啦，連接埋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。咁生活陽台呢邊嘅話，你可以擺埋我哋嘅一個熱水器啊，同埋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啊，望出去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，係非常之大嘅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同埋我哋嘅一個餐廳啦。108嘅話，呢個戶型都賣得好 hit 嘅，點解呢？因為佢望到係一線嘅一個高爾夫景觀，一線嘅山景同埋一線嘅一個河景啊。有山有河，真係水為財啊，山為靠山係吧？咁我哋就睇下呢個嘅一個休息空間啦。呢邊嘅話係做咗我哋嘅一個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同埋開發商呢邊嘅話都整咗我哋嘅一個架子嘅，到時候可以擺埋我哋嘅一個書啊，或者整成一個透明嘅一個玻璃嘅，擺埋我哋一啲紅酒啊嗰啲嘅。咁最後一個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長輩房啦。長輩房呢邊嘅話其實戶型都係方方正正嘅，對面可以做埋我哋嘅一個 BB 房。BB 房嘅話都係比較大嘅啦。咁最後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哇！呢個主人房真係超級大嘅，飄窗呢邊嘅全部都係 book 咗俾你嘅啦。哇！呢個主人房望到嘅又係望到一線嘅高爾夫景，又係一線嘅河景嘅啦。咁呢邊嘅話可以同佢哋一樣做一個斗頂嘅一個衣櫃嘅啦，對面係做咗一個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個嘅話就係我哋108平方嘅，咁佢單價嘅話會貴少少咯，12000幾到13000幾嘅一個單價嘅，因為佢係一線嘅一個高爾夫景觀嘅啦。咁同埋108嘅話，呢個空間可以講，你都可以自己擺埋啲嘢就喺呢邊嘅，送埋俾你嘅啦。咁睇完108嘅話，我哋就睇埋一個最大嘅，即係我哋120平方嘅。120平方呢邊嘅話，佢都有送埋一個私人嘅空間啦。呢個空間你都可以擺下鞋櫃啊，或者我哋嘅一個單車都 OK 嘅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120平方係做到4房2廳雙陽台嘅啦。佢嘅空間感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一入門嘅話，可以睇下右手邊呢邊嘅話做咗我哋嘅一個廚房嘅啦。咁佢同108差唔多嘅，佢呢邊嘅話都有做埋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，可以感受下。哇！呢個景觀幾有 feel 嘅。咁生活陽台呢邊嘅話都可以擺埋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啊，同埋一個熱水器啊，都冇問題。咁睇完我哋嘅一個廚房嘅話，我哋就睇埋我哋客廳。客廳呢邊嘅話正對嘅就係我哋嘅一個高爾夫景啦。呢個景觀嘅話可以講係270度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因為今日天氣嘅話落雨嘅，就睇唔到好遠嘅啦。平時嘅話呢種景觀嘅話，哇！你喺香港冇幾千萬你都買唔抵嘅啦。咁我哋依家睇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區啦。可以睇下左手邊嘅話係做一個長輩房啊，或者 BB 房都 OK 嘅。因為佢嘅一個採光同埋綠化都係非常之好嘅啦。BB 住喺呢邊，每日睇啲綠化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對面做咗一個公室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嘅啦。呢邊係做咗一個多功能房嘅，到時候做咗一個日式嘅啦。咁佢呢邊嘅話都可以擺埋我哋啱先講嘅一個
收納櫃或者一個紅酒櫃都 OK。咁對面嘅話係做咗我哋一間多功能房或者我哋 BB 房都冇問題。最後一間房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空間方方正正嘅，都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119平方做到4房嘅啦。單價嘅話都係11000幾到12000幾就可以擁有嘅啦。咁有興趣嘅即刻評論區私信我啦，多謝。